Thank you。好，同大家介紹下我自己先。我係青衣堂以賽亞團嘅阿朱。咁今日咧就我今日有一個任務啊，我覺得係天父咧叫我去執行嘅一個任務，好緊要嘅，我覺得。所以咧，我主動向幹事邀請咧，今日上嚟同大家有一個見證分享。咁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喺啱啱過去嘅一個星期咧，我係經歷咗一場詐騙嘅經驗嘅。而先同大家報個平安，喺因為天父嘅看顧咧，我係未有任何嘅財務損失嘅。咁我好希望分享俾大家聽，因為呢個詐騙嘅經歷係非常之容易中嘅。我認為我自己好聰明，我都信咗咁樣。咁事情咧就係發生喺上星期開始啦。咁我就收到一個詐騙電話。咁對方咧就自稱係內地執法人員啦，包括係羅湖口岸嘅海關啦、深圳寶安區嘅公安啦。咁啊聽到呢啲字眼咧，即係有經歷過或者有聽過，已經開始係知啊。然後咧，當時佢哋就話俾我聽，我係喺內地涉及一單跨國洗黑錢嘅罪案。而咧，佢哋用嘅詐騙技巧咧，因為我係經歷咗一個星期，同佢哋溝通咗一個星期下，係令我相信咧，我係真係喺內地咧，好無辜咁樣涉及咗一單大案嘅。咁而呢單假嘅案件咧，係話有人咧偷用我嘅身份資料啦，就喺內地開咗一個戶口收黑錢嘅。咁而我當時咧係相信咗啦，又不停去證明我冇啊，我有好多現場證據，但係佢哋總有好多資訊話翻俾你聽，你冇辦法證明嘅咁樣。咁而當中咧，騙徒咧佢俾咗好多政府文件俾我睇啦，包括咧係見到真人嘅公安嘅，係好似嘅啲制服，而且係有叫我見過一啲影片咧。係叫我去指證啲犯人，係睇到所謂嘅公安嘅警局裏邊嘅情景啦、犯人啦，咁所以咧係非常之真實嘅，所以你相信係唔出奇嘅。咁而咧佢哋最後嘅目的係想喺我身上詐騙啲咩咧？就係詐騙保釋金啦。咁而因為我係國際經濟罪犯啦。咁所以保釋金咧係我涉及嘅我個案係我嘅所謂嘅假嘅銀行戶口啊，係騙咗18個家庭嘅480萬。咁真實嚟講咧，保釋金咧係真係按真實嘅計算嘅喎，係需要俾133萬嘅保釋金咧，我先至可以確保自己喺香港唔使俾人帶翻大陸去候審嘅。而佢哋聲稱咧俾咗錢之後咧，就可以確保我唔會俾執法人員捉翻去內地候審啦。如果要喺內地候審咧，要起碼等1至2年咧，先至查到我呢單 case 嘅。因為咧當中洗黑錢嘅個案係涉及有100幾200人嘅，而我係排第唔知第100幾十個咁樣。咁而騙徒嘅手法咧係非常之厲害嘅。咁點解成個禮拜我都冇出聲咧？其實上個星期咧，佢哋已經喺我電話所謂有個監聽嘅，即係我喺崇拜嘅時候，佢哋聽住我哋唱詩歌嘅。即係不過嗰個監聽唔使驚，唔係啲乜嘢好勁嘅一啲 software，純粹係一個 Google Meet， 即係我只係開一個好普通嘅網絡即係一個軟件，就俾佢聽到我而家做緊啲乜嘢。點解咁做咧？就係佢哋話咧呢單案咧係國家2級保密案件嚟㗎。你係唔可以講俾人聽嘅喎。如果你話俾人聽咧，你就會俾人知道你外泄啦、機密啦，就會有3至7年嘅監禁嘅，係即時俾你嘅咁樣。咁所以你唔可以話俾人知啦。咁而最可怕嘅地方係我相信咗啦，亦都當佢咧不停我好想講係成個星期都係非常之折磨嘅，每一日都會話俾你聽，你隨時俾人捉走。我幫你申請緊啲乜嘢，唔成功喎，你每一日都會等佢消息。我又幫你同法官講咗可以求情，可以在外保釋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哋咧就叫我叫我去攞呢筆保釋金啦，有就我可以唔使翻去啦嘛咁樣。咁而咧騙徒咧就133萬啊嘛，咁佢好理解我個喎，嗰個警官。
我明白啊，你冇咁多啊嘛，咁你可以問身邊嘅朋友去借咯。而最可怕嘅係，我真係諗住問大家借嘅。而我相信在座係的確有人係會願意無條件咁借俾我嘅，呢個係我覺得係最可怕嘅一個地方。而佢哋咧就騙徒啦，就叫我去大新銀行開一個新戶口，將個保釋金放咗喺入邊。咁好慶幸咧，就係大新銀行嘅經理咧喺我申請戶口嘅時候咧，就發現我有異樣啊，又樣衰衰啦，成個禮拜都真係苦瓜乾嚟，即係好似頭先牧師講嘅經文係食唔落飯嗰個樣嚟嘅咁樣啦。因為我真係幻想到，如果我即係呢單嘢係真咧，俾人捉咗翻去，又要等1-2年，消失喎，突然間咁，而你冇辦法洗白，咁可能你又唔知監禁幾耐咁樣先翻嚟咁啦。咁咁經理點樣發現我咧？就仔細你哋再問我啦。即係點解我會發現都離不開就係太多人都係遇到呢一啲㗎啦。咁而等我睇下先啊，我寫咗嘅係啦。咁咧就經理咧就提醒我，佢就話我可能咧係俾人詐騙嘅喎。佢問我係咪有公安叫你嚟開戶嘅？我突然間呆咗，國家機密，我又俾人監聽緊。我又唔可以講假話，又唔可以講真話，我呆咗。然後有2個經理同我一齊嘅，佢哋就對望，好細聲，係咪俾人監聽緊啊？咁佢就好好啊，真係我覺得好感恩上帝，即係俾呢2個天使啦。即係其實佢冇責任勸我咁耐嘅。佢好肯定話俾我聽係假嘅，你熄晒啲 Apps 佢啦，唔使驚嘅。如果你咧熄咗，佢再打嚟咧，你話俾佢聽，你報咗香港警察㗎啦，佢一定會講粗口鬧你嘅。咁呢件事即係我熄晒啦，咁冇講粗口鬧我嘅，未去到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咁我就相信啦。咁你梗係相信香港人。一個喺銀行專業嘅人同你講啦，佢話俾我聽，每一個星期起碼都有1至2個人都係咁樣嚟開戶，然之後俾人呃錢嘅。咁我就好感恩啦。咁我好相信天父就係派人嚟提醒我啦。然後我就取消咗，我唔開戶啦。咁我直接就去報警啦。咁藉住呢個寶貴經驗咧，咁呢度就到神嗰一 part 㗎啦。咁我就即係希望咧能夠同弟兄姊妹去分享呢個寶貴嘅經驗啦，因為我冇財務嘅損失係一個好大嘅恩典啦。咁我就想希望將呢個即係受騙嘅過程咧，同大家分享。就係如果咧有任何陌生嘅電話係特別用普通話，又特別係聲稱內地執法機構咧，包括所謂公安咧，甚至乎佢可以完全講到你全名。你嘅小朋友嘅全名，你屋企人嘅全名，兼你屋企人所有嘅身份證號碼，冇錯，佢係絕對講得出我所有證件嘅號碼嘅。係冇錯，即係我報警嘅時候，警方 check 到嘅，佢就話因為我哋可能喺網上面申請咗好多嘢，好多機構都將我哋嘅資料洩漏咗出去。如果佢哋甚至乎講埋你身份證號碼，你都唔好信，係啦。而咧一切都係假嘅，你可以立即收線。而呢幾日咧，有朋友同我講，佢話香港政府咧都不停宣傳一句説話，特別揸車嘅人士喺隧道都會見到，內地公安係唔會打俾你嘅。咁大家記住，特別咧即係銀行經理都同我講，特別好多老人家都中招，一講到你嘅小朋友細路仔咧，你乜都信㗎啦。咁樣咁，所以咧，即係我可能我知道在座有好多弟兄姊妹都好聰明，知道呢啲嘢。咁但係我好希望就係如果有朋友未知嘅話咧，即係好似我咁，我以前未聽過，我唔希望即係會受呢啲苦啦。即係如果我係受感情詐騙，起碼我都甜蜜咗1個星期。但係我唔係，我俾佢恐嚇咗1個禮拜。咁但係喺呢個星期咧，我係有收穫嘅，即係佢賺唔到我錢，但係我有收穫係咩咧？就係我好感恩咧，就係喺財務上冇損失啦。雖然咧俾人詐騙咗1個星期啦，但係我心情同埋精神咧，而且我心情同埋精神都係活喺地獄裏邊嘅。
咁非常之恐懼啦。但係我有以下4個收穫。第一咧，我就係好感受到神咧係真實同我同在嘅，因為咧喺呢個星期裏邊咧，咁就冇人救到我嘅，因為我唔可以同人講嘛。咁就喺屋企不住禱告。咁我覺得神係好希望見到我呢個狀態嘅。咁而且咧，我亦都係好感受到神嘅同在，真係嘅。無論係身邊有好多經文嘅書啦，即係一啲關於信仰嘅書籍，都會寫住經歷神嘅同在，同埋睇咗成篇詩篇嘅。係好，我有時間再同大家分享，係喺俾人擄屈之下咧，係好明白到詩人大衛點樣話有4面攻擊你嗰種感受。有機會同大家分享，完全睇得明啊嗰刻詩篇。然後第2個收穫就係得到一個非常親近神嘅機會啦。每一日咧，我都好懇切禱告啦。雖然呢件事係假嘅，但係我好感受到喺絕望面前咧，原來我係唯一可以求嘅咧就係神啦。第3咧，學到嘅就係謙卑自己啦。咁我一直以前都覺得自己係聰明伶俐咧，大家都見到我活潑可愛啦，係唔會覺得即係我同身邊人講到嚇你喎咁樣。咁我而家就知道啦，即係其實無論我幾多防備都好，只要壞人咧用盡一啲好完美嘅劇本，即係我都係會相信嘅。即係我唔係想象中咁聰明嘅。如果唔係神幫我嘅話咧，咁我諗我嘅後果當然唔係喺大陸坐監啦。但係即係我問咗身邊人嘅去借錢，然之後損失咗。咁我絕對相信係損失咗好多信任嘅，亦都損失咗好多見證嘅。咁第4咧好緊要啦，就係咧我得到嘅收穫係咩咧？我係賺到133萬嘅，係啦，呢個咧係我好感謝神啊！即係我冇諗過我生命係唔會損失呢個錢，即係而係我而家擁有嘅時候，我重新睇，即係生命係好唔同嘅。亦都對於喺呢個絕望嘅時間咧，亦都有反省，就係以往對於侍奉覺得好辛苦啊嗰啲啊咁樣咧，已經唔辛苦啦。對比起喺內地坐監咧，我會覺得喺教會侍奉神係有啲咩咁辛苦咧，即係咁樣啦。咁如果大家咧有興趣知道我嘅經歷詐騙嘅細節，歡迎大家隨時嚟問我。我當下咧有時間嘅時候，我會盡量分享所有嘅俾大家。亦都歡迎大家將我呢個詐騙嘅經歷茶餘飯後講俾唔同嘅街坊聽，隨便講，因為我好希望咧佢哋係唔再成功咁樣呃到任何人嘅。而我覺得上帝都幫我報咗仇，因為咧佢哋喺埋門一腳就係賺唔到，我覺得好開心，係啦，好感謝神，感謝神，希望大家都記住幫我話俾其他人聽，感謝主。咁啊，將時間交翻俾執事。好，即係好感恩啊！佢見到阿豬豬佢嘅感恩。